肉咧本身咧就係擺呢個架嘅，咁我諗尾咧就呢個氣窗封死咗咧，所以就呢度唔通風，我就炒要油漆師傅幫手埋翻好啦。但係原來埋完咧都係咁樣突晒出嚟嘅，我就唔係好鍾意，接受唔到嘅。咁今日咧我自己就嚟自己撐起，自己再補過啦。上網學咗啲教學，咁自己試下。會灰放得太厚啦，導致啱啱突晒出嚟啦。而家我攞啲錘仔全部將嗰啲塞打晒佢先，之後再批灰。咁就因為之前咧佢突晒出嚟咧好核突啊！即係你望落去咧，直接成個小山丘出現咗，即係正面嗰度好肉酸嘅。而家打完咁樣樣啦，咁我一陣間就會修補佢。咁有咗兩浸乳膠漆咧，而家就睇唔出啦。而家就靚一靚啦。